闊得嚟咧，唔會太闊咯。跟住佢仲有垂感咯。哎呀，我哋都記得我哋影相嘅時候讚到佢嘅垂感啊！佢有垂感就令到成個人咧好薄咯。琪琪咧就自由咗呢個米白色啦，我就自由咗呢個霧灰色。我想講呢件衫咧，我一開始見到嘅時候咧，有少少驚咧，因為呢啲線料啊，會驚佢好厚啦，跟住着到個人咧會凸起好臃腫咁樣。但係呢件係完全唔會咯，令到個人咧好似薄咗一圈咁樣嘅感覺，所以我就即刻諗住要入手啦。我最中意佢嘅位係真係夠透咯，我入面係着咗白色包，大家都睇到晒。個長度係可以遮到 pat pat 嘅長度。係啊，遮到啊！同埋咧，我哋真係完全睇中咗佢個領口咯，因為佢領口夠大咧，先可以做到嗰種露下肩嘅小心機嘅感覺。冇錯，大家中意咁樣露一邊肩又得，正常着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完全透到隻手出嚟，都唔會話好焗咁。手臂係完全唔遮晒，超闊啊！